3、2、1，嗨，我係 Marco。今日想分享一件事。話說前幾日喺星期二嘅時候，我有個 acting course。我本來想分享一個故事，就係話我點樣去打算走出呢個失戀嘅狀態。咁就其實係唔夠膽分享，因為係勁赤裸啦，好坦白得滯咁。我覺得如果喺一班30幾、廿幾個人入邊，我唔夠膽咁講出口。咁就突然之間就算啦，分享個第二件事好過啦咁樣。跟住就講我終於第一次，即係咁耐以嚟，我終於第一次咁去問女仔攞電話啦，好耐啦，差唔多有幾個月啦咁樣，主動咁識新朋友，開心。咁分享完就咁。原本個故事係我睇咗套動畫，咁套動畫個主角就佢好驚去講愛。咁我本來想講其實我都係啊，我都驚佢講愛嘅。咁 even 我係會做好多嘢去 avoid 呢樣嘢，去直接同人哋講我愛人哋。我覺得如果 keep it that， 唔係，如果保持呢樣嘢係會變得好可悲我嘅人生。所以點咧？所以其實我本來想講嘅就係，我覺得我有必要揾一個曾經講我中意你嘅對象，同佢講翻，其實我嗰陣時都仲中意你，甚至到而家都係。咁有啲新 update 嘅。咁話說就係琴日我見到佢啦，我真係見到佢啦，我喺學校見到佢啦。佢見到我冇乜反應，我見到佢，我係留在原地，我係俾人硬控咁樣。嗰陣時候喺電梯附近就撞到佢，我嗰陣時候趕緊返學。我做咗好多思想鬥爭，我唔知點樣去控制我自己。我究竟要唔要繼續同佢，即係我要唔要同佢講返我嘅感受，同埋我定係我去上堂咁樣咧。我想去攞起我嘅手，去對抗成海嘅麻煩，但係我做唔到，我未做到呢樣嘢。所以我就決定嗰陣時，我有少少 hesitate，我好猶豫不決地咁樣去決定。好，我繼續返學上堂先咁樣。咁我搭咗 lift 繼續行過咗條橋之後，我都停低問自己，其實究竟我係真係想同佢講清楚定係唔係嘅？我咁答咗，諗咗自己。但係我嗰陣時候確實係處理唔到呢個情感，所以我求其就截低咗兩個人，就同佢講完呢件事。講完呢件事之後，其中一個就講唔得閒，唔好意思。第二個就係OK 嘅。咁啊，佢同我講，如果你想解決呢件事嘅話，你就應該要同佢講啦。咁我有咁我聽佢嘅 advice，咁就翻咗去揾嗰位。其實我始終都好難定義佢同我之間嘅關係。而家都算係陌生人咁咯，係咯，其實都係嘅。Well, I mean，可 sad 㗎，係幾 sad，係幾難過，唔知點去 get over it。係咁唔緊要啊，我講翻正題先。咁我就翻轉頭，我就揾佢啦。其實就揾唔到嘅。咁我行咗好耐，行咗好耐。咁我終於見到佢，但係我又驚，我又停低。我見到佢好似好忙咁樣，跟住就我又行過去。我好驚，我行咗，我差唔多 hesitate 咗10分鐘，我先至夠膽真係喺佢面前坐低。但係佢真係好似當我係陌生人咁樣，一聲不發。
我咁我同佢 say hi 就係 hi，我係 Marco 啊，咁你記唔記得我？咁佢又講冇講任何嘢，佢純粹係好專心咁仲做緊自己嘢。跟住又我係完全唔夠膽同佢講任何嘢，所以我點做咧？我就唯有坐低，我就坐低冇做其他嘢。之後佢嗰一陣有個電話打俾佢，佢聽完之後佢話好啊，我而家過嚟揾你啊！之後佢執住啲嘢走咗。我嗰陣時好想起身捉住佢隻手同佢講唔好走，我鍾意你。但我唔知點樣講出口，我唔知點面對，我做唔到，真係做唔到。我盡咗力咁樣去，但我控制唔住自己，我做唔到。Damn！但係我唔知點可以去將呢個故事去重新整理，去重新喺我個腦入邊去講述呢個故事，令到我自己可以走得出嚟。其實就唔得，因為我仲未走得出嚟，所以係咯，yeah。Anyway，but 4月9號喺 BU 度，我都會有個表演，我有上台咁樣去自彈自唱10分鐘、15分鐘。我應該其實我唔知嘅講真，但係我會盡力去做好佢，做好呢件事嘅，因為呢個都係我唯一而家我好鍾意做嘅嘢。我希望，我唔好希望任何嘢啦。總之我做好佢就算，我唔好希望有咩觀眾啊 cheer me up，no，just don't think about it。But yeah，right now I 唔係屌仆街點解又轉英文？總之而家就係咁咯，要面對我嘅生活，要認認真真要面對我嘅生活，冇錯。所以我自己喺度講緊我嘅心路歷程，我進步緊。好，陣間再拍埋一條 reels，關於我彈笑忘書，我彈張顯嗰首笑忘書。OK，so yeah，如果你知我 IG 嘅話，咁可以去 check it out。Yeah，very 多謝，非常感謝你。如果有人睇嘅話，睇到呢度多謝晒，好，拜拜。